掃羅在眾先知當中發預言。喂，呢個喺舊，而家我哋可以噏㗎咋？而家啲預言啊、先知啊，哇，10個9個唔可以信得過㗎，因為冇咁多個㗎，假嘅就掟死咗㗎啦嘛。而家唔掟死啊嘛，所以成日都有喺度啊嘛。假假地都可以有幾廿年行走江湖。但係嗰次掃羅就站在眾先知當中，一同發預言，服晒嘅，服晒到最後，我到第10個啊，第10個就喺第10章第25節，眾民大聲說：禹王萬歲！哇！人人都稱讚，人人都歡喜，人人我好羨慕嘅。即係而家我翻到寫字樓咧，從來冇人話禹王一平萬歲。出邊啲人當我係寶啊，你哋當我係寶啊。我翻到寫字樓，佢哋當我係草㗎咋。我要雞俾杯水我得唔得啊？睇下先啦。今日可唔可以飲茶？冇啊，經濟衰退啊。我自己帶咗茶包喎，用咗幾次㗎啦，浸多一次啦。但係掃羅，禹王萬歲！咁樣嘅恩膏，你話夠唔夠份量啊？咁樣嘅恩膏，你話足唔足料啊？短短幾年啫。撒母耳就責備佢啦，掃羅，掃羅，你作了什麼事？佢夠膽去獻祭啊！獻祭係祭司做嘅，佢係國王咋，佢係治理嘅咋，佢唔可以係獻祭嘅。佢獻祭嘅時候，為咗點啊？為咗佢應承嗰啲國民話：啊，撒母耳就快嚟啦，撒母耳就快嚟啦。不過撒母耳被神攔阻咗，拖遲咗1、2日啫。不過佢要成為人哋睇重嘅，佢就自動去獻祭。撒母耳就責備佢：掃羅，你作了糊塗事啊，唔係大罪，糊塗事啫。如果當時佢肯悔改，佢知錯，不過掃羅個心係冇改變到嘅。佢就話俾撒母耳聽話：不過喺人前咧，喺人前你仲要抬舉我噶，你陪住我一齊出去啦，你要抬舉我。佢睇重咗自己嘅位置，佢冇喺神嘅面前謙卑。之後嗰個每況愈下，哇！噼里啪啦啊，兵敗如山倒啊！耶和華第一話俾人聽話，我後悔。你幾衰，可以令到神話我後悔啊！我睇見你我就後悔啊！神後悔啊！第二，神會咁對掃羅話：我厭棄你啊！呢啲係咪聖經嘅字嚟嘅？聽住啊！我 despise， 我厭棄你。哇！再下一步，聽住啊！耶和華的靈離棄了掃羅，離棄啊，唔係離開啊，係放棄嘅，唔會再翻轉頭噶啦。佢所按立嘅，佢所恩膏嘅，耶和華會拒絕到一個地步，佢會係話：我厭棄你，唔單止，我而家 I leave you for good， 我 forsake you。我當你係一個垃圾一樣，我將你離棄。
神離棄咗，冇咗神嘅靈啦，自自然然惡魔的靈就進入掃羅。可怕嘅就係神容許，神容許嘅。你有恩膏啊，有厚嘅恩膏啊，有大嘅恩膏啊，你可以有咁樣嘅結局。